Hello， 各位朋友，好耐冇見，我係 Candy 啊。大家好，我係 Hugo。咁今日咧，大家睇呢個盤就係首期5萬，月供3000就可以攞低呢度嘅海景樓。你信唔信咧？係真㗎。嗱，仲有咧，佢唔單止仲有可以送埋車位俾你。咁我哋呢個車位咧，我哋之前嘅業主係價值10幾萬一個車位嘅喎。係啦。嗱，咁現時咧，我哋嘅優惠政策咧就5萬蚊首期可以上車睇埋海景房喎。嗱，咁咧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9990就可以有一個產權車位啦。嗱，咁係啦，仲有全屋嘅家私家電41件套喎。喺往期咧，我哋同大家介紹嘅有送家私家電嘅咧，全部都只有10件套啦、8件套，但係好少咯。跟住呢個樓盤唔同啦，係啦，41件套啦。嗱，咁產權車位嘅話咧，佢係有產權證㗎。嗱，咁後期咧，你可以租俾人哋，亦都係可以同人哋賣俾人哋，都係 OK 嘅。依家啲業主之前啲業主買10幾萬一個喎，係咪先一9999俾你。係啦，係咁樣嘅。咁佢呢個車位嘅話咧，你買間屋咧，佢係有9999個車位嘛。但係如果你再要買一個車位咧，就係要10萬蚊，十幾萬一個啦， 10幾萬左右有一個車位啦。咁我哋呢度啦，返人工島20分鐘，其實講真，佢係好方便、好便利咯。亦都係我哋最近幾個月嚟講，好多港澳街坊即係咁嘅朋友中意嚟睇呢度嘅盤。一方面佢好大、好成熟，非常之大，配套又好齊全，即係佢自己就係一個生態系統嚟嘅。係啦，佢入邊衣食住行，包括醫院啊、全學校啊，包括有埋溫泉添，有埋酒店，乜都有晒。係就好似你買一個樓盤，但係咧你喺度度假區咁樣度假喎，係啦。咁亦都係港人嘅退休同埋度假嘅首選啦，因為有溫泉啊嘛，而且返人工島又方便喎。海邊都好近嘅咋，其實海邊。係啦，咁我哋樓下咧亦都係有直通巴士返到香港嘅太子、荃灣同埋尖沙咀啦。係。咁我哋返深圳亦都係比較方便嘅。40分鐘可以返到寶安咯喎。係啦，超級方便啦。嗱，如果你唔想搭港珠澳大橋嗰個直通巴士，亦都係可以搭我哋嘅洋洋巴士，28蚊可以返我哋嘅寶安機場啦，或者係可以搭我哋嘅洋洋巴士返到福田口岸，然之後咧去到我哋嘅地鐵嗰度坐我哋嘅西九龍返我哋嘅香港，亦都係完全冇問題㗎。係冇錯，好多條路線俾我哋揀，路線多咯。佢未來仲有一條叫深珠通道嘅，係啦，就喺我樓盤門口就有個嗰個落橋點深珠通道，連接深圳。係啦，仲有廣州嘅第18號線地鐵站都係喺我哋呢個地方作為一個落橋點㗎。冇錯。係啦，好啦，講咗咁多，相信大家咧亦都係有睇我哋之前嘅視頻啦，有同大家介紹呢個錦繡嘅國際花市，亦都係一個發展商係啦，係啦，嗰個單位咧係同大家介紹過，係話睇一線湖景單位4.0住宅，坦洲為一個4.0住宅㗎啦。嗱，亦都係88平方做到4房，但係咧呢個4房我哋仲未同大家去拍，但係下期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去拍翻俾大家睇下，分享下嘅。係啦，咁我哋講咗咁多，我哋事不宜遲，去沙盤睇睇先。係。咁我哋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樓盤嘅一啲配套先啦，好嘛？咁呢度咧，我哋啱提到嘅溫泉啦，咁我哋呢個係深海溫泉，係純天然深海引入嚟嘅，好天然，好自然。係啦。咁我哋呢度啦，啱講到就濕地公園啦。都係我哋小區嘅自帶配套嚟嘅，政府工程、土地配套，同埋我啱講嘅海邊，我哋呢度啦，成個樓盤去到盡頭就係海邊，其實就係幾公里嘅啫。係啦，而且咧，你嚟呢度屋苑咧，咁你就可以一邊浸溫泉啦，一邊可以去酒店住下咧，仲可以望晒海邊啦，好舒服喎，係咪先？非常之嘆啊！即係你話退休啊，或者個度假呢咁嘅生活舒服。而且咧，你都可以叫埋啲 friend 啊，同埋嗰啲屋企啲老人家啊，過嚟呢邊玩下啊，同埋啲朋友幾方便啊。係啊，仲有啲綠道啦，即係呢啲五桂山嘅踩單車綠道啦，出去鍛鍊下身體啊，約埋啲朋友週末翻嚟，係咪踩下單車、燒下烤，或者係喺度露下營，其實好舒服嘅。係啦，而且五桂山仲可以行山嘅。天然嘅氧吧，即係負離子超高嘅。係啦。咁我哋呢度啦，嗱，啱講到嘅美食啦，仲有呢個孫中山故居啦，呢個打卡點其實好多港澳街坊啦，翻到嚟都要去打下卡咯。係啦，去睇下有咩食啦。係啊，嗱，中山珠海咧咩都唔多，就係食嘢多，食下啲農莊啊，同埋浸下溫泉啊，真係你喺呢邊咧就好似話過嚟度假啦，真係好啱嘅。性價比又高係咪先？即係食嘅又平，玩嘅又平。係啊，我好多香港業主都同我講，
Candy 啊，我都好多朋友想過嚟食下嘢啊，玩下，你有咩好推薦啊？嗱，咁樣同我講。咁就多咯，係啊，珠海中心太多嘢食。你真係玩好耐都玩唔晒。係啦，咁呢個商圈咧，咁除咗我哋啱先介紹嘅成個小區，佢每一期樓下都有商業配套之外，咁我哋樓盤嘅隔離揸車幾分鐘嘅啫，就幾分鐘有一個大型嘅 Super Mall，呢個寶龍城廣場。咁入邊啦，其實好多好高端嘅嘢都係有嘅，衣食住行更加唔使講啦，而家全部滿足晒嘅。係而且咧，我哋咧係用中山嘅配套享受翻中山嘅樓價，享受翻珠海嘅配套啦。因為咧呢度單價只需9000蚊咋。係啦，冇錯。咁我哋翻去人工島都係20分鐘嘅啫喎。係啦，係咪先？同埋佢未來仲有好多嘅更加便捷嘅交通係起緊嘅。係啦，包括我哋講緊嘅嗰個叫深珠通道啦。咁未來係啊，落橋點就喺我哋樓盤前面少少嘅啫。咁起好之後咧，其實翻深圳20零分鐘。非常之快，一腳油門到啦，就到啦。咁當然啦，依家翻去到寶安機場，其實都係40分鐘嘅啫。係啦，因為行深珠通道非常之快嘅。係啦。好，咁我哋現時咧同大家入去樓盤介紹下先。睇下沙盤先啦。係。咁依家嚟到沙盤啦，同大家講解下先。咁我哋目前啦，點解燈黑咗嘅？着翻先。冇錯啦。咁依家喺呢個位置啦，就係我哋依家售樓部嘅呢個位置。咁我哋呢個盤啦係非常之大嘅，你見到呢一塊。呢一邊全部都係我哋成個樓盤，即係呢一嚿全部都係我哋發展商嘅地嚟嘅，係啦，依山傍水啊，係啦，冇錯。咁咧，然之後我哋啱啱介紹到嘅啦，我哋成個小區啦，呢邊係全部入住晒㗎啦，交晒樓㗎啦，包括啲商業街啦，全部幼稚園啦，包括呢啲全部係交晒㗎啦。前面嗱，呢啲社區嘅門診啦，即係醫院啦，都係已經係運行緊有㗎啦，係啦。啊，咁然之後咧，我哋目前賣緊呢度。買緊就係嗱呢個位置呢幾棟啦，咁嗱呢幾棟啦，其實6月份就交樓啦，依家3月份係咪啊？係。其實2、3個月之後就可以交樓。3個月唔使啦，3個月就可以收樓，即係準現樓咯。係啦。係啦。啱啱講到嘅嗱，又帶埋送埋裝修啦，送埋41件套啦，家私家電全部送埋啦，係咪啊？啱啱講到嘅交通基建同大家再講解下先。咁我哋目前嗱，你呢條係18號線啊，港珠18號線，咁佢延伸啦會。我哋樓盤門口咧，呢度有個係預留一個站位嘅，即係地鐵港珠從珠江新城啦會嚟到地鐵，會嚟到我哋珠海呢度。咁我哋小區呢度有一個預留嘅一個即係上落站啦，有個站啦。咁呢個站啦，下面都有個站嘅珠海北站。咁珠海北站係一定有一個港珠城軌嘅一個站嘅。係啦，而且咧，我哋樓盤出發去到我哋嘅翠亨站啦，同埋我哋嘅珠海北站咧，亦都係5分鐘唔使啊，幾分鐘嘅啫，係啊，大概3分鐘到啦。其實就係一公里嘅路程啫嘛，1公里其實嗱，同埋呢度嗱呢條線咧就啱啱介紹過嘅深珠通道，深珠通道上面嗰個就係深中通道，即係其實我哋呢度咧會去深圳，未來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同埋呢度有個碼頭，呢個碼頭咧翻香港係呢個碼頭啦，翻香港亦都係有船去香港去深圳咧，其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包括啱啱講到嘅深中通道咧，去到寶安機場40分鐘，即係我哋呢個樓盤嘅海陸空嘅交通係全部有晒，好便利㗎啦。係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溫泉，啱啱介紹到嘅。可以 Candy 話嘅，可以喺度浸溫泉啦，住海景酒店啦，喺海邊行下啦，係咪啊？朋友嚟咧，你唔使叫佢住屋企，直接喺我哋屋苑樓下住酒店泡溫泉睇海景啦。嗱，咁我哋去翻醫院咧，同埋我哋嘅高新區嘅人民醫院都係5分鐘左右嘅時間啦，係啦，非常之近啦。咁其實講真嘅，你過嚟其實都難免都會有少少頭暈身㷫啊咁樣嘅，係好正常嘅事情嘅。係啦，咁我哋樓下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因為咧我哋呢個盤咧係好大嘅盤，8000畝嘅大盤啦。然之後咧，我哋樓下嘅配套係非常完善，呢個盤咧係分咗18期開發嘅。嗱，咁我哋咧現時已經開到咗第9期啦，係啦，咁係08年開盤嘅，所以咧都知道。所以佢配套運行咗咁多年，其實都好成熟㗎啦。非常之成熟啦，而且咧又係度假呢啲地方，所以咧好多港人朋友都會選擇呢度嘅。係啦，咁我哋樓下咧配套有賣市場啦，同埋我哋嘅 KFC 啦，同埋我哋嘅生果店啦、飛頭飯啦、美容美甲啦，呢啲都唔使講啦，大家都知道噶啦。因為咧，我哋同大家推薦翻嘅盤咧，亦都係配套啊，非常之方便噶啦。成熟咯，起碼即係
住落嚟，唔使話買個嘢都要行好遠好遠咁，起碼樓下就可以搞掂晒衣食住行，係咪先？係啦，因為我同 Hugo 平常時，如果你有睇視頻嘅咧，都知道我哋都係推介嗰啲性價比相對嚟講比較高啲嘅。當然啦，我哋都有拍過珠海灣呢啲高端嘅盤啦，但係都係大家睇睇，作個比較，係啦。係啦，咁我哋咧現時同大家介紹個戶型咧係有96平方嘅3房2衛，同埋有一個160平方嘅3房2衛，一個140平方嘅4房2衛嘅。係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去片。現時咧嚟到咗96平方嘅3房2衛嘅戶型啦。嗱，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咧，咁呢個位置咧係屬於半贈送喎，就係我哋陽台嘅位置啦。同埋咧，我哋仲有一個陽台咧係屬於咧。係以陽台嘅方式去佈建，其實咧佢可以做一間房嘅，係啦。嗱，咁入門嘅位置咧，呢度咧有一扇6扇門嘅到頂鞋櫃。嗱，我同 Hugo 啱先就喺度諗啦，你96平方你要做6扇門嘅到頂鞋櫃，有冇必要咧？你要擺好多嘅鞋、好多嘅包、好多鎖匙喺度。係咯，所以你有冇咁多鞋擺啊？96平方啫喎。嗱，咁96平方啦，大家見到其實呢個廚房咧算係大㗎啦。即係。1000尺嘅單位咁大嘅廚房嗱，呢度係預留冰箱位啦，預留嘅冰箱位，其實空間好大咯，我覺得係咪啊？2個人同時操作完全冇問題嘅，完全 OK 嘅。而且咧呢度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啦。其實生活露台咧放下啲洗衣機咯、烘乾機咯。呢度咧同我哋幫啲插蘇咧都做好晒㗎啦，係啦，非常之方便咯。咁啦，上面呢啲咧全部送嘅喎。係啦，3件套全部送嘅，因為家私家電咧係有41件套嘅，諗都諗到係送㗎啦。全部都係送嘅，點解你見到都係送㗎啦？係啦，嗱咁而且咧，我哋後邊咧呢個窗開，呢個露台開咗嘅話咧，可以好扯風㗎，係啊，非常之扯風啦。嗱咁呢個客廳嘅話咧，開間係有4米嘅喎。嗱，係餐客廳一體嘅，咁樣就方便。到時候交標嘅話咧，廚房嗰度會有一間趟門嘅，係有趟門嘅咯，係交標俾我哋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露台位置咧係非常之長嘅喎。好大，呢個露台算係大，因為露台送一半面積㗎嘛。係啦，咁而且我哋呢有一間房間咧，亦都係可以出露台嘅，後期咧都可以俾我哋長輩。係啊，俾父母咯，會方便啲啊。係啦。咁佢呢個餐廳咧，佢放咗4人嘅台，其實如果你人多啲，放咗圓台其實都冇問題，因為我覺得呢度個餐廳空間都算係大㗎啦，呢空間係咪啊？但係佢放咗張長台，顯得有啲壓迫啊。係啊，放圓台會稍微好啲咯。好啲啊，係冇錯。嗱咁呢邊3間房咯。係啊，洗手間個位置咧都幫我哋做好晒㗎啦。裝修分離全部都係。係。位置夠㗎。算係大喎，其實呢個。係啊，其實呢個廁所。客位咧，佢做3扇門嘅嗰啲鏡櫃喎。係咯。夠你擺好多化妝品啦，經理。收納已經夠㗎啦，馬桶位置咧同埋洗面盆都做好晒嘅。咁呢間客房咧，其實俾細蚊仔住，即係你小朋友啦。呢間房佢就嗱嗰個陽台啦，嗰度擺埋啲嘢，好似佢咁擺，咁空間就會大好多。咁小朋友可以擺啲書台啊，擺啲玩具啊，擺喺嗰度，一瞓醒攞過嚟玩。係啦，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屬於陽台佈建，後期可以做成一間房啦，或者係書房啦，都冇問題嘅。因為佢佈建陽台先可以送一半面積俾你。係啦，咁樣就係因為開發商偷雞咗呢個面積啊嘛。嗱，咁呢間房就係啱先講嘅可以出露台嘅房間啦，3邊落床位夠晒㗎啦。咁嗰邊咧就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衣櫃位啦，係啱好㗎啦。嗱，我哋睇翻主人間先。咁呢間主人房啦，大套間嘅，其實乾濕分離啦，大家見到係咪先？咁呢乾濕分離㗎啦，呢個廁所啦，咁我哋一般般，講真嘅，即係96平方，佢廁所啦就其實用係夠用嘅，但係唔會話好大咯，但係都夠用嘅。1米幾嘅身高就啱好咯，啱好咯，嚇。咁呢個大家見到，其實飄窗台啦，全贈送面積嘅俾你嘅飄窗台，嗰邊做埋衣櫃咁大嘅衣櫃，其實空間睇落去都係夠嘅，呢個96平方。梳妝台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擺喺呢個位置。係咯。嗱。好啦，咁我哋咧就而家咧係有低首期嘅，咁大家咧嗱呢個其實呢個戶型咧首期都係4萬幾5萬蚊唔夠。係啦，低首期真係低首期啦。咁月供3000蚊，即係食少餐飯咋，Kenny？你喺香港食少餐飯飲少一餐酒就可以供到佢啦。尋日咧個客仲同我講話，哇供樓其實好簡單啫，喺內地，因為咧佢話喺香港食海鮮啊都要。假地都要1000蚊一個人，做埋計埋加工費都要3-4千蚊。如果你話3-4個人食嘅話，而且咧佢同我講，供樓啦已經係。係，而且佢同我講喺香港食飯就要限時喎。當時我話係咪真㗎？佢話係真㗎。係咪啊？係啦，好啦，咁我哋去下一個示範單位先。咁我哋而家嚟到啦，116平方
即係去到1200幾尺嘅單位啦。咁4房喎，4房係。咁你又見到入到嚟啦，呢度呢間房佈建係個陽台嚟嘅。咁但係啦，你搞到咁樣就係因為佢要送一半面積俾你，即係呢度係送一半間房俾你嘅。咁你作為書房啦，其實我覺得合理啲。書房茶室啦，其實會好舒服，麻將室都得，因為唔好嘈到嗰邊瞓覺，係咪先？呢度遠離，遠啲啊。嗱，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5扇門到頂鞋櫃啦。嗱，喺門後邊咧就有2扇，嗱咁樣嘅。咁你出門之前咧就可以照下塊鏡，靚唔靚仔啊？咁樣，哦呢個山字唔靚仔就唔出門啦，係咪？睇下今日嘅妝正唔正啊？咁樣。嗱，咁其實咧講真嘅，佢呢個鞋櫃咧，佢有少少細啦。嗱，咁佢一雙鞋咧，佢係44碼嘅，佢有少少壓迫嘅。頂住係咪？係啦，後期咧，因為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大少少嘅。係啦，咁樣如果唔做大，你只能夠咁樣放，可能空間收納唔係特別好啦。係呢個係一個缺點嚟嘅，講真嘅，係啦。嗱，咁呢個116嘅啦，大家見到其實佢嘅客廳啦，我覺得呢個廳會好舒服，因為夠大啊。而且係南北通喎，南北通兩陽台，即係你話雙陽台啦，喺你夏天熱嘅時候打開2面窗，其實好扯風嘅，係而且傍晚嘅時候咧就好舒服㗎啦。冇錯，係啦。嗱咁呢邊咧就係廚房啦，同埋我哋嘅餐廳一齊嘅。咁呢個餐廳好大喎，講真嘅，6人位嘅餐廳，6人位，哇真係好舒服呢個餐廳。呢度呢個櫃要做大啲，做高啲，做一個酒櫃啦、餐邊櫃，其實我覺得會更加好啲咯。啱好，而且佢係分開嘅喎。係啊，咁樣我比較中意呢種戶型啦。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啊。廚房位置咧係有一個 U 型廚房啦，上下廚櫃做好晒，同埋我哋嘅膠錶啦、抽油煙機啦、熱水爐啦，同埋我哋嘅燒爐碗櫃咧做好晒㗎啦。咁我哋呢邊陽台啦，大家見到其實呢個客廳會好舒服㗎啦，已經。呢個陽台會闊啲，會比啱先嗰個96平方嘅嗰個闊度啊，係喎，要闊少少啊，要闊啲。睇埋我哋嘅湖景，係啦，其實幾舒服嘅，而且今日呢種天氣咧，天氣會正啊。即係如果買高層嘅話咧，望出去，一望無際，咁即係嗰個感覺，嗰個 feel 啊，你感覺心情會舒暢好多嘅。係啦，而且係海景單位。係啦，咁然之後假如你開埋嗰邊嘅窗咧，你就 feel 到。呢種南北對流嘅戶型帶嚟一種自然風嘅感覺，即係唔使下開空調，咁你會好嘥電呢方面係咪先？喺我哋內地咧，南北通咧係比較受歡迎嘅，係啦。咁你睇我幾間房先啦，又睇下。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洗手間位置咧，佢飄窗台係幫唔到嘅，係啦。咁就可以同大家講翻。咁後期咧，你都可以放埋我哋啲洗頭水啦、沐浴露啦。同埋我哋嘅鏡面櫃啦，都係入邊有收納嘅，馬桶咧都係幫我哋做好晒㗎啦，仲有燈帶喎，係啦。嗱，睇翻我哋呢間房，呢間房咧，嗱可以俾仔仔啦，嗱俾你嘅仔仔，因為成間房嘅主色調就係藍色。小朋友嗬，小朋友，同埋咧，佢呢度咧係利用到我哋飄窗位，但係嗰度係飄窗嚟嘅。咁我哋嘅床咧，呢個應該榻榻米嘅床嚟嘅，可以拍上去咁樣收納個空間。嗱，呢啲全部收納嘅空間其實會好大，啲棉被啊、啲衫啊，全部可以袋埋當。佢有3個喎。係啊，好大。係啊。同埋咧，嗱見到佢呢啲櫃啊，做咗好多櫃啊，會俾你放咗好多衫啊。係咪啊？係喎，嗬！而且咧，佢空間收納得好，真係正喎！而且佢可以擺埋一個衣櫃位置，同埋我哋嘅書台。嗱，呢個問題啦，就係呢個枕頭應該放呢邊嘅啦，因為有冇頂住點開櫃啊？係咪啊？撞頭㗎嘛。係啊，應該放呢邊，枕頭應該放呢邊。而且個房間好方正喎，即係方正啲嘅。冇錯。係啦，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另外一間房間啦。咁呢邊可以俾女仔住啦，睇你咁樣嘅佈置都係小朋友住㗎啦。咁呢邊咧亦都係利用咗飄窗台嘅位置做埋一個榻米啦。嗱，咁呢邊做埋一個書台位置，但係後期咧你可以放張床大少少嘅。咁書台位置喺呢邊，咁呢邊咧就可以擺我哋嘅衣櫃嘅位置啦。係啦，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先。哇！呢個主人房其實我覺得都幾舒服嘅。係啊。因為佢呢個主人房咧，呢個衣帽間我覺得 OK 嘅，我中意嘅。喺兩邊做咗。做兩邊啊嘛，係咪先？係啦。出到嚟，睇下揀下邊邊嘅衫啱着啲。係啦。而且佢可以一體化喎，佢沖完涼出嚟換衫，係啦，瞓覺。出嚟，嗱呢個放條毛巾踩下先，踩抹嗰隻腳先，再上床係咪啊？係啦，咁後期咧嗰度個洗手間嘅位置咧，亦都係有個托門嘅。啊，呢度有洗手間啦。嗱，洗手間你可以咁裝呢啲咁嘅暖霸啦，係冇問題嘅。洗手間
其實你話位置空間大唔大咧？我覺得還可以，但係其實夠㗎啦，夠用㗎。就多一個咁嘅飄窗台咯。係啦。即係如果係我啊，我坐喺度沖算啦。我唔想喐啦，唔想企啦。飲醉咗嘅時候喺度。係咪啊？唔想企啦，就坐喺度。其實呢個位置我係中意嘅，因為我屋企嘅廁所嗰個洗手間咧就係冇呢個飄窗台嘅。係啦，有啲人係比較中意，但係有啲人就睇個人中意咯。係啦。係啊，嗱咁佢呢邊個梳妝台咧係喺床尾個位置啦。即係佢呢個啱啱好嘅咁樣嘅設計。佢嘅設計其實係將空間利用得好好咯，係咪？但係講真嘅，呢個帳房就唔算大，因為116平方做咗4房。咁4間房冇計㗎啦。係啦，3+1房咧，嗰個加一房咧就係贈送嘅。係啦，嗱咁我哋咧就同大家講翻我哋嘅漏網單位143平先。咁我而家嚟到134嘅示範單位，咁本嚟咧仲同大家去介紹嗰個143嘅。嗰個戶型即係樓王，所謂嘅樓王啊，係啦。但係我哋上去睇完之後，我覺得真係唔得咯，實用率太低啦。冇必要。143平方，圖內先108，即係太大公攤啦。所謂嘅樓王，我覺得係啦，真係唔向大家推薦。好騎呢啊！點解140幾平方，你實用面積只有108平方啦？係啊，係啊，即係感覺你個公攤太大啊！即係我哋唔會推薦呢啲咁樣，我都過唔到自己嗰關啦，係咪？係啦，所以咧就而家咧同大家介紹翻就係相對比較好嘅一個，係啦。即係呢個134嘅會比嗰個143嘅會更加實用啲。係啦，都係4房2衛嘅。係啊，係啦。咁入到嚟啦，大家見到都係一樣超大嘅一個呢啲櫃啦，全部做好晒。到底鞋櫃6扇門嘅。6扇門。係啦，同116嗰個差唔多嘅，但係係一樣嘅。係啦，但係呢個戶型咧就大好多嘅。嗱，入門個位置亦同樣都係一間房嚟嘅，但係咧佢呢個位置係以陽台嘅位置去佈建嘅。呢間房我好中意 Kenny， 因為我中意飲茶，你知喺公司。係啦。我中意飲茶，即係呢佢佈置到得我先砍生啦。其實佢呢件衫都幾襯喎，同埋啲係咪色調係咪啊？色調係啱啱好嘅配翻。或者做茶室一樓，做茶室啦就。啱啱好啊嚇，而且對面咧又冇洗手間喎。嗱呢度呢個同116嘅其實闊好多啊，即係呢個你見到個客廳啦，我感覺大都大好多啦。我近視啊，我睇唔到個電視啊，太遠啦，即係呢個會大好多感覺啊。係，就係必須要戴翻副眼鏡先睇到部電視啦。係啦，同埋佢個不過佢陽台大啲咯。係啊，面積都大啲嘅，面積都大，差唔多有10幾個平方，10幾個方，不過10幾個方。200尺。係啊，佢平均落嚟都大好多。大200尺，咁佢嘅陽台喎大好多喎。係啊。有冇發覺嗰邊嘅陽台得一半嘅咋？係啊。116嘅陽台就得呢度一半咯，咁呢度大一半嘅陽台，等於因為陽台送一半噶嘛。嗯。所以佢係送咗好多嘅面積俾你咯。係啦，而且呢間房都可以出陽台嘅喎。嗰邊唔可以啊嘛。係啊。嚇！但係呢度係可以客房出嚟陽台。係咯。後期咧，其實如果你封窗又得，唔封又得，但係我建議就唔封啦。而且咁樣嘅環境啊，嗱睇海景啊，同埋我哋嘅溫泉啊，其實唔又或者嗱，你想有多啲私密性，即係呢間房多啲私密性啦。啊，如果係我啊咁呢度啦，加啱一面牆，加面牆啦，咁呢度直接出落嚟自己嘆自己嘅空間啦，獨享呢個陽台。係啦，嗱咁呢個擺個位置，擺張台啊，嘆下茶，嘆下下午茶，啱晒，好舒服。其實我覺得呢個感受海灣城咧有啲似度假村啊、度假屋啊嗰種感覺。係好似，冇錯，有咁嘅 feel。係啊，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餐台啦，嗱擺咗張圓台，其實足夠大啊，大圓台。係啊，同埋啱先116嗰個對比咧，其實呢個圓台真係溫馨好多嘅，而且好睇市正企理啲。因為圓台啦，可能中國人啦中意圓啊。嗯，係咪啊？係咩都係以圓為主，圓滿圓係圓滿啊嘛，係咪先？係啦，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啦，嗱廚房咧亦都係一個大 U 型啦，其實都係夠噶啦，130幾平方係嘛？嗱你4個人煮嘢完全冇問題㗎，唔使為一個人煮，全個人食啦。一齊煮一齊食。係啦，一齊煮一齊食。邊個唔煮邊個唔俾食，係咪啊？嗱，咁我哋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幾間房咯，入邊有3間房入邊啊。係，嗱咁呢個洗手間位置咧係做咗3段式分離嘅。嗱咁呢邊就好似 Hugo 啱先講啦，坐住沖涼都得啦。係。嗱呢邊就馬桶位置啦。嗱馬桶位置呢邊咧可以做翻一扇門嘅，咁後期咧你可以一邊喺度刷牙，咁呢邊喺度上洗手間都 OK 嘅。咁關住咁啊，可以洗下手啊喺呢邊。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咯，係客房。咁其實我哋134嘅啦，
我哋嘅有4間房啊嘛，有3間客房都好大嘅。係啦。嗱呢啲客房嘅空間咧，其實比好多啲900幾尺嘅主人房差唔多㗎咋，即係佢除咗少咗個洗手間之外，個空間係差唔多嘅。再加上啱先佢呢度利用晒啲飄窗位啦，係啦，因為佢度係冇飄窗位嘅，咁就剝咗啦，係剝咗嘅，咁佢就顯得好大。你睇下張床幾大，下面肯定係可以收納嘅，係咪？又俾你估中啦！即係如果唔係放啲收納櫃咧，佢張床唔會做到。你諗下幾長啊？係喎，好長得好。係咪先？係，我真係見到啲床咁奇怪，肯定做咗收納櫃嘅。呢啲係櫃體，係啲櫃體嚟嘅。正常嚟到呢度嘅。係咯，咁嗱呢度做埋個咁大嘅衣櫃，都係感覺空間仲係好大嘅。其實呢間房比較市正啲，講真嘅。冇錯。係啦，空調都有贈送俾我哋嘅。係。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屬於長輩房啦，我建議俾長輩住啦，出露台嘅。咁1.8米大床，3邊落床位，呢邊就係我哋嘅梳妝台同埋我哋衣櫃呢度可以做嘅。咁衣櫃位置褪到呢度差唔多噶啦，嗱啱好。其實長輩啲衫唔係好多嘅，就係講真嘅。一起床可以出去晨運啊，係咪？喺度晨運又得，去出去我哋樓下嗰度行下公園啊，行下海邊啊，又得喎。嗱呢邊係主人房啦。哇！啲主人房張床真係夠大喎，係2米定1.8米㗎？差唔多2米喎。好。你應該係2米，有2米。應該係2米床啊！你睇。係啊，2米床。應該差唔多2米床，即係好大咯。感覺啊，你個龍床。龍床。前朝前可以瞓覺啦，可以。咁呢邊咧就係飄窗台位置啦。呢飄窗位咧我都中意，即係我最中意飄窗位嘅。因為咧 Hugo 咧同太太如果話一嘈交就瞓飄窗台啦，佢嘅位置啦。飄窗位特別中意。嗱，咁呢邊嘅洗手間咧好長啊，真係好長啊！嗱。咁飄窗位咧，呢個辦法冇辦法剝噶啦。咁你後期再沖涼又得，擺洗頭水沐浴露又得。咁呢邊嘅面櫃啦，入邊全部都係有做收納嘅，幾多嘅卸妝水啊、卸妝油啊、化妝品、護膚品，你擺幾多都得啦。而且呢下邊咧仲可以擺埋我哋嘅一個香薰啦。嗱，咁馬桶位置都幫我哋預留好晒噶啦。嗱，下邊咧亦都係有做嗰啲防水嘅。嗱，呢邊做咗防水嘅，因為你洗手台難免會有少少水滴落嚟啊嘛。咁呢度同埋呢個衣帽間咧，都係我中意嘅呢個衣帽間，即係佢咁設計係透明嘅。如果你話裝嗰種唔係透明玻璃啊，我感覺就冇咁靚。即係我中意透明嘅，望得到嘅可能係高卡啲啦，同埋會揀都會容易揀啲，起碼我知道邊件衫擺邊度啊嘛。係啦，咁現時咧，我哋同大家介紹咗嘅96平方3房嘅，同埋116平方3房嘅，同埋而家呢個143平方4房嘅。嗱，咁116嗰個咧，其實係4房嚟嘅，只不過係3+1房咁樣，其實都係一樣嘅。嗱，同大家講翻個總價先，總價咧96平方3房2衛嘅總價就係86萬，首期5萬蚊，4萬幾啦，5萬都唔到啊。係啦，116平方4房2衛嘅，亦都係南北通啦，104萬嘅，得5萬蚊首期。係啦，5萬蚊首期，係啦。嗱，咁143平方係4房2衛嘅，亦都係，唔好意思講錯咗。嗱，134平方嘅亦都係134萬啦，首期亦都係6萬蚊到7萬蚊左右嘅咋，係啦，月供咧亦都係3到4千蚊到咁樣嘅，係啦，因為南北通嘅話咧，佢價格係會貴少少嘅。嗱，咁再同大家輸出翻嘅政策，同大家再提一提啦。嗱，6萬蚊上車，而且咧送埋一個撐嘅車位9999蚊。而且有贈送我哋嘅全屋家私家電41件套啦。嗱，咁我哋買車位嘅話咧，亦都係10萬蚊一個，但係咧你買屋咧係送一個車位嘅，只需要加9999啦。係啦。嗱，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亦係非常之有優勢嘅，亦都係我哋嘅深珠通道同埋深中通道嘅落橋點啦。嚟緊咧亦都係有我哋嘅廣州18號線喺我哋呢個位置嘅。係啦，樓下有直通巴士送我哋翻到香港嘅太子荃灣同埋尖沙咀，樓下亦都係有深圳嘅洋洋巴士去到深圳嘅寶安啦、深圳嘅福田啦，咁樣你可以坐西九龍翻我哋嘅香港啦。其實最近好多香港朋友會過嚟，都會留意呢個盤，因為佢啱先 Kenny 講咗啦，佢嘅一個度假 feel 會好強。即係會比坦洲嗰啲會稍微強啲，因為呢邊咧佢動中有靜。嗱，我哋呢個位置佢好大型嘅社區，自成一體，同埋佢啲商業街啊，運營咗成10年，
即係早期都有間運營成10年，咁佢所有嘅商業嘅一啲佈局啦，已經係好完善嘅。係啦，因為佢08年開盤嘅，因為佢一期一期一期咁樣開發。而家就去到第9期。係啦，因為係1000畝大盤、8000畝嘅大盤嚟嘅。再加上又有溫泉啦，又有高級酒店，又有近海邊啦。係啦。再加周邊有啲啱啱提到嘅孫中山故居啦，呢啲景點可以去打卡嘅，交通又方便。啱提再講一下嗱。深珠、深中通道、落橋點都喺呢度附近，有坐馬，有碼頭可以翻香港，翻過深圳，係啦，係咪先？咁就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樓盤嘅優勢啦。係啦，係啦，咁到時候咧，如果你想睇樓嘅話咧，亦都係可以 WhatsApp 我哋或者係 call 我哋，咁我哋咧就會帶你實地睇樓，不收取任何費用嘅。喺香港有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嘅。係啦，如果後期咧，下期你想睇咩樓盤資訊咧，或者係有咩想睇嘅吃喝玩樂嘅，亦都係喺評論區留言俾我哋咧下期就會同大家去講解翻或者係分享翻都係 OK 嘅。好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喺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